vlog 嘅。嗱，今日咧我就會攞呢一部最新嘅 Sony CV-E10咧去拍一個 vlog 啊！我盡量咧都用晒佢嚟拍嘅啲嘢。咁依家你見到嘅畫面咧係用緊個 kit lens 啦，同埋咧我係用緊佢 internal microphone 噶。今日咁好啊，撞正咁大風，我梗係要試下佢嗰支 internal microphone 夠唔夠用啦。嗱，依家咧我係有個 dead cat 裝咗喺度，我試下拎走咗佢，俾你哋 feel 下有幾大風啊！我一路講嘢嚇，今日天氣非常好，今日天氣非常好。講嘢又唔使用腦，呢啲都係我嘅飛沙嘅。好，咁樣咧，依家我裝翻個 dead cat 啦。咁啊，出到嚟究竟係點咧？啊，同埋你依家見到個畫面咧，我係盡量咧揸得好定嘅嚇。咁啊，因為太大個陽光咧，其實咧我係見唔得太過清楚呢個 mon 呢個位嘅。你依家見到呢個畫面咧，我係用佢個 kit lens 着咗 standard steady mode 嘅。咁啊，我會建議你係着咗呢個 feature， 因為咧係會比較定少少啦。當然啦，如果你係行得快啲或者你喐得勁啲嘅話咧，我會建議你着咗嗰個 active steady mode 㗎。我依家試俾你睇着咗同唔着嘅分別啦。嗱，你依家見到嘅咧就係我着咗個 active steady mode 啦。咁你會見到個畫面好明顯咧係 crop 咗好多㗎。crop 咗大概好似有40%嘅，不過好彩今次咧 Sony CV-E10咧佢最大嘅賣點就係可以換鏡頭啊，所以今日咧我就攞咗 Rokinon 嘅12mm 鏡頭試一試㗎。咁起碼你拍 vlog 嗰陣時，就算你着咗 Active Steady Mode 嘅話咧，都夠 wide 啊嘛。依家即刻試俾你哋睇下。你依家見到個畫面咧，就係我用咗 Rokinon 嘅12mm Ultra Wide Lens 拍出嚟啦。咁啊，我依家係已經着咗呢個 Active Steady Mode 噶啦，係咪見到個框框大咗咧？框框大咗嘅話咧，就你拍 vlog 嗰陣時咧，望落去舒服啲啊，比較冇咁即係個空間冇咁窄啊，成個鏡頭都係影住你個人頭咁樣，係咪？咁但係呢一個 lens 咧，佢有個弊處就係咧。佢係冇 standard steady mode 㗎，所以你一係咧就着咗 active steady mode， 一係咧你就完全熄咗佢。我依家咧就係熄咗佢嘅 active steady mode 啦。咁咧你見到咧呢支鏡係有幾咁歪啦，但係同時咧亦都係比較震啊，因為佢本身咧係冇呢個防震嘅功能㗎。好，咁啊，俾你哋欣賞下一啲咁震撼嘅畫面，我哋亦都做一啲比較震撼嘅嘢啦。啊，去食嘢啦，好唔好啊？我哋。如果你需要拍一啲美食 vlog 啊，或者係一啲咧你需要坐喺度嘅個鏡頭咧會喺你前邊，個相機唔喐嘅話咧，好多人都會需要一支小嘅腳架啦。咁啊，講開腳架嘅話咧，有好多人都問我咧，Sony 原廠呢一支嘅腳架咧值唔值得買咧？嗱，呢一支腳架咧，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上年嘅 CV-1嘅 review 嘅話咧，我係有介紹過佢嘅。咁不過喺呢一年裏邊咧，我用呢一支腳架去拍攝啊，或者拍 vlog 咧，我諗係5隻手指數得晒。同埋佢都有佢自己嘅弊處嘅。嗱，佢最大嘅賣點咧就係佢有4個掣喺度啦，一個咧就係影相，一個就係拍片掣，之後 zoom in zoom out 啦。呢個 C1 掣咧就係俾即係有個 shortcut 掣啦，同埋你可以 lock 咗佢嘅。咁究竟呢一支自拍棍啦值唔值得你去投資差唔多200蚊去買咧？嗱，講真，佢係好方便嘅。嗱，好似譬如zoom in zoom out 掣啦，係好噶，非常之方便。但問題我依家係用緊支12mm嘅 prime lens 嘅話咧，咁其實我係唔需要用到 zoom in zoom out 呢個 feature 啦。咁另外好似拍片同埋影相呢兩個係 shortcut 掣啊嘛。嗱，咁我做個動作俾你哋睇下，拍片。其實嗰個嘅方便度有幾大呢？值唔值得你要投資咁多錢去買佢嘅原廠remote 棍呢？咁呢個你自己諗啦。咁但係如果你想真係投資去買一個 tripod 嘅話呢，市面上嘅話其實有好多比佢平好多嘅。咁譬如好似我用緊呢個呢，就係要 Lensi 嘅 MT8啦。咁佢呢個係 for 手機又得啦，for我哋呢啲即係細型嘅 mirrorless 嘅vlog 機呢，都係非常之好。加上呢，佢係可以伸長嘅。啱啱我哋食嘢嗰陣時咧，就
睇翻啲片段啦，就發覺呢畫面係 OK 嘅。咁啊，但係呢個 audio 就真係爭少少，因為佢呢個內置嘅咪呢，就算你加咗個 dead cat 嘅話呢，你喺室外啊咁大風或者啲環境聲呢，佢都 pick up 到，咁就唔係咁理想。嗱，拍 vlog 嘅話最緊要係咩呢？其中一樣嘢就係你嘅 audio。咁所以點樣可以提升你嘅 audio 呢？今日我就試下帶咗呢一支 budget microphone 啊，呢個呢係唔係啲咩大牌子嚟嘅？係佢嘅 Malky 啊，咁啊依支咪咧我就攞嚟拍好多 vlog 嘅，擺喺 GoPro 度啊，或者我個 Osmo Pocket 嗰度，咁啊試下擺落呢個 CVE10出到嚟嘅聲音會唔會有提升到啊？你而家聽到嘅聲音咧就係from 呢一個 Malky 嘅 MCM1啊嚇，呢一支 budget 嘅 external microphone。咁呢支咪咧大概係30零40蚊啊，總之50蚊樓下啦加紙。咁我相信咧，就算呢一支 budget microphone 嘅話咧，都比起佢 internal 個microphone 咧係好好多嘅。咁啊，如果你想再 upgrade 啲、再 pro 啲嘅話咧，可以試下Rode Wireless Go 2嘅。咁啊，加咗呢個嘅話咧，我相信你嗰個 vlog 嘅 audio 咧應該係更上一層樓。我哋依家即刻試一試，俾你聽下個 difference 啊！你依家聽到嘅聲音咧，就係 Rode Wireless Go 2嘅聲音啊！相信咧係比起啱啱個budget 咪啦，甚至乎係比起 internal 嘅microphone 咧係好好多嘅啊！環境聲咧可能會係比較再靜少少，主要都係收人聲。咁拍 vlog 嘅話咧，我覺得呢一 set 嘅咪咧係一流嘅。如果你有啲 extra 嘅錢可以 spend 嘅話咧，我覺得你應該係 invest 一支好啲嘅咪。呢一啲 wireless 嘅咪有咩好處咧？就係我可以行遠少少講咧，個聲音咧都冇受到影響㗎。咁啊，比起啱啱嗰支shotgun 咪嘅話咧，你行遠少少嘅話咧，你就可能收音收得冇咁好㗎啦。嗱，我行到咁遠，你都一樣好清楚㗎喎。再遠啲都冇難度喎，收唔收到啊 ？OK 啊？嚟到呢度咧都一樣得喎。你睇，感受大自然啊，完全冇難度，係嘛？一樣聽到。一樣聽到啊，完全係冇問題啊！仲聽唔聽到啊？啱啱你見到我哋拍 vlog 嘅畫面咧，全部我都係用呢一部 CVE10嘅 Intelligent Mode 嚟拍㗎。嗱，所有 setting 咧我都冇喐過㗎。你可能會見到有啲畫面咧喺度 flip 下 flip 下嘅，咁咧呢個相信咧係佢部相機自動幫我調校光啊！如果你對相機或者攝影咧有少少認識嘅話咧，我都係建議你唔好用佢嘅 Intelligent Mode 嚟拍啦。如果你有留意啱啱我拍嗰個 vlog 嘅話咧，有一幕就係當個太陽射埋嚟嗰陣時，我係完全睇唔到自己嘅，因為個 mon 咧太過暗啊。咁啊要解決呢個問題咧，就係首先你要去個 menu 去揾佢個 brightness set up，然後咧就選擇 sunny weather。嗱，當你着咗呢個 feature 嘅話咧，問題就會解決㗎啦。因為咧佢個 mon 咧會係比平時光一倍嚇，就算你喺個猛烈太陽下邊拍攝嘅話咧，你一樣可以清楚見到自己。不過咧有個弊處㗎，第一就係佢着咗呢個 sunny weather 之後咧係非常之扯電㗎嚇。咁啊第二咧就係你嗰個 mon 咧有好多光位咧，你望落去好似爆光一樣，但係其實佢係冇嘅，只不過係個 mon 光咗啫。如果你嗰陣時喺度調校你個 exposure 嘅話咧，咁你翻到去剪片嗰陣時，可能啲片咧就會比較暗啦。嗱，我自己咧就用咗呢一部 CVE10咧一段時間㗎啦，咁佢俾我嘅第一個印象咧就係夠輕便。OK， 嗱，雖然咧佢比起上年嘅 CV1 嚟講咧，重少少啦，不過 size 你就咁望咧係都差唔多㗎啊。咁佢重係重喺邊咧？第一，依家佢可以換 lens 啦；第二就係佢用咗 APS-C 呢個 crop sensor。咁但係點解你話佢唔用 full frame 咧，要用 APS-C 咧？好簡單，就係因為咧 Sony 佢想係 keep 翻佢夠輕便，同埋佢盡量將個 size 整細啲啦。嗱，之前都講咗啦，就係佢可以換鏡頭啦。佢其實個 feature 咧喺個機身上邊啊，都同上一年嘅 CV1 咧有少少唔同啦。嗱，好似譬如咧，佢依家個開關仔咧係變咗撻左撻右啦。咁同埋你見到個機身上邊咧有呢個 short key 掣啊，呢個咧就係你一撳一下就係影相 mode，撳一下
拍片 mode， 同埋撳一下咧就係 slow mode。不過咧，你喺呢個 shortcut 入邊嘅 slow mode 咧，我係唔建議你用噶，因為咧你拍出嚟嘅 slow mode 咧，佢係冇聲音嘅。喺後邊嘅話咧，你會見到喺個垃圾桶嗰個掣嗰度咧，佢其實個 feature 咧，另一個就係 for 呢個 showcase mode 啦。喺相機嘅側邊咧，你打開呢度，你就會見到佢嘅 mic input 啦。咁呢度咧就係俾你插你嘅 external mic 啦。打開下邊嘅話咧，你會見到今年咧佢就加多咗一個 headphone jack。呢個好緊要啊，因為咧 CV1 美中不足嘅就係冇呢一個 headphone jack。有咗呢個 headphone jack 嘅話，你就可以即時 monitor 你自己嘅 audio 啦。再上邊呢個位咧就係 USB-C 啊。咁啊，呢個 USB-C 除咗攞嚟插電之外咧，你仲可以一路插電一路拍攝，亦都可以插個 USB-C 落嚟。駁落去你部電腦度，而你部 CV-E10 咧就可以即刻當做一個 webcam， 又或者你 live stream 嗰陣時咧插住佢咁就得噶啦。電池咧今年都有做到 upgrade 噶。嗱，上年或者如果你本身擁有 CV1 嘅話，你都知道噶啦。你將佢 mount 咗落去個 tripod 度之後咧，你係換唔到電嘅，或者係用唔到濕電。咁即係固然之你唔可以長期拍攝。而今年嘅 CV-E10 嘅話咧，佢個 tripod mount 咧移過咗少少，就算你係 mount 咗部相機喺個 tripod 嗰度咧，你都可以換電㗎。而今年嘅電咧，佢亦都 upgrade 咗，變咗係 MPFW50啊嚇。呢一嚿電嘅話咧，佢嘅錄影咧係可以80分鐘㗎，加上你可以見到呢一個口咧係有個窿仔嘅，就係俾你可以攞嚟用濕電，方便嗰條線可以捐出嚟咁樣。喺拍片方面咧 ，CV-E10 係可以拍到 4K 30 frame per second 嘅。值得一提嘅就係佢嘅 4K 咧係由 6K oversample 變成嘅，所以咧你拍出嚟嘅 4K 咧係特別清楚噶。喺拍 slow mo 方面咧 ，CV-E10 係可以拍到120 frame per second Full HD， 即係1080。係，你會話有好多相機都可以拍到240 frame per second 啦，甚至乎你依家用緊嗰部 iPhone 啊，都可以拍到240 frame per second。就算啊，佢上年 CV1 啊都可以拍到960 frame per second。不過咧個畫質就爭少少，咁同埋 to be honest， 120 frame per second嘅 slow mo 咧，對於平時拍 vlog 嘅用家嚟講咧，已經係足夠噶啦。講開拍片，呢部 CV-E10 嘅話咧，拍片嗰陣時，除咗咧你會見到有盞紅色燈喺度啦，喺度係咪？你呢個 monitor 咧，你都會見到咧有個紅框喺度噶，即係喺度分分鐘都提醒你，我依家喺度拍攝緊噶。咁同埋咧，佢有個好處就係咧，佢冇呢個 time limit 嘅。好多舊式嘅 Sony 相機啊，甚至乎係其他相機咧，可能係限制咗你每一次拍片咧都係得30分鐘。30分鐘之後咧，佢就會自動停噶啦。呢個功能有咩好處咧？譬如你去拍一啲比較長啲嘅訪問片段嘅話咧，你就唔需要驚部相機自己停啦。喺 picture profile 方面咧，呢部 CV-E10 佢係可以由 normal 去到 HLG2， 甚至乎係 S-Log3 佢都可以做到嘅喎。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都係唔玩調色啊，唔會玩後期製作，想即拍即出嘅片嘅話咧，其實 normal picture profile 咧已經係足夠噶啦。我唯一唔中意 CV-E10 嘅咧就係佢嘅 menu， 因為佢嘅 menu 咧都係用翻以前舊式嗰個，好難揾。如果你擁有一部舊款啲嘅 Sony 相機，你就知道呢個 menu 係幾咁頭痛啊！啲嘢全部匿埋咁樣。不過咧，你係可以去個 menu。佢有一個 section 咧係star 嘅一粒星嘅，你可以喺嗰度咧去 set up 你自己嘅 shortcut menu。咁咧，我會建議你咁樣做，將你平時會用嘅 menu 啊、option 啊、feature 咧，全部 send 晒嗰度。咁你到時揾嘢嗰陣時咧，就可以方便啲、快捷啲啦。早前我喺 IG 嗰度出咗個 story， 就係叫你哋問我關於CV-E10 嘅問題嘅。咁我就揀咗2條問題出嚟啦，因為有好多問題咧已經喺我呢條片嗰度咧已經係解答咗噶啦。咁啊，呢條問題就係阿 Gap 問嘅，佢就話 What makes a camera a vlogging camera？ 嗱，呢條問題問得非常之好啊！因為喺市面上咧有咁多相機，乜嘢嘅相機先可以做到一部 vlogger 嘅相機呢？我覺得最重要嘅咧，第一就係佢要擁有一個 flip screen， 因為你拍 vlog 嗰陣時咧，好多時你都要望到自己，係咪？咁不過記住一樣嘢就係你拍 vlog 嗰陣時，千祈唔好隻眼淨係掛住望個 mon。
要望住個 lens 啊。如果唔係咧，出到嚟個畫面唔靚，唔夠 pro 啊嘛，係咪？咁第二個咧就係佢要夠輕便啦。你諗下，你攞住部單反相機一陣你都攰啦，係咪？咁你拍 vlog 你可能拍成日嘅喎，你可能 hold 住個相機成日。咁咧輕便係好重要嘅。咁啊第三樣咧就係 microphone， 好似譬如呢部 ZV-E10嘅話咧，佢係擁有3個咪㗎嚇。咁咧就算你喺前邊啊後邊咧講嘢嘅話咧，佢收音咧都做得非常好。咁當然啦，如果佢有咪 input 嘅話咧，就更加好啦。你可以用到一個 external 嘅咪上去。你睇翻呢條片開頭我拍 vlog 嗰陣，你都睇到個 difference。你只要俾少少錢去買一個 external 咪嘅話，出到嚟咧個 audio 個 quality 係真係爭好遠嘅。最後一樣我覺得比較重要啲嘅咧，就係 image stabilization。你諗下，如果你部相機係冇防震功能嘅話，你拍出嚟啲片窒下，睇嗰個都睇得唔舒服啦，係咪？同埋加上你會嘥好多時間去後期做呢個修補嘅工作，甚至乎可能你拍嘅所有片段都唔用得，咁你嗰日拍出嚟嘅嘢就嘥晒啦。嗱，以上咧嗰幾樣就係我覺得一部 Vlogger 相機應該有嘅嘢嚟嘅。另外一條問題咧就係由講鞋在家嘅 Karen 問嘅。Karen 咧佢就問美顏效果如何，同埋如果對相機毫無認識，係咪揀翻 CV1 會好啲呢？呢兩部相機咧，其實佢嘅 feature 咧都係好接近嘅。對初學者嚟講咧，兩部相機都非常之適合。不過如果你想去 next level 嘅話咧，我會揀 CV-E10，因為佢可以換 lens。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已經係有部 CV1 嘅話咧，可以暫時考慮唔需要 upgrade 去 CV-E10 住㗎。至於美顏效果係點呢？我之前就測試過兩部機咧，都係好接近，差唔多嘅啫。如果你想睇個效果嘅話，你可以去翻我之前拍嗰個 CV1 嘅 review 嗰度睇噶。嗱，我都提過大家就係話拍攝嗰陣時咧，盡量唔好着咗個美顏。如果你要着嘅話咧，着 low 就已經係足夠啦。因為 medium 同埋 high 咧拍出嚟個效果，個人嗰啲皮膚好似好膠啊。好啦，講咗咁耐，你又覺得呢部 CV-E10 適唔適合你呢？如果你問我嘅話，貴嘅相機又唔一定係好，平嘅相機又唔一定係差，主要係睇你需要啲咩功能嘅啫。最緊要係買到一部真正適合你嘅相機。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呢，留個 comment 俾我啊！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對你係有幫助嘅話呢，同我大力撳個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出去啊！記住 subscribe 我哋 Kido Garden 兒童不宜嘅 channel， 同埋撳埋個 long 啊，咁你就有我哋最新嘅出片通知啦。我哋下次見啦，拜拜啦朋友！